冇養倉鼠嘅你，有冇諗過倉鼠啱唔啱自己養呢？養緊倉鼠嘅你，又有冇後悔揀咗倉鼠做寵物呢？睇下呢集內容就可能有答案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啊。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倉鼠係好 common嘅寵物，但係養倉鼠其實會唔會後悔嘅呢？睇下今集影片就會知啱唔啱自己養噶啦。去片，首先我哋講下養倉鼠嘅好處先啦。第一樣好嘅地方就係倉鼠好細隻，慳位又容易抱啦。倉鼠籠雖然越大越好，但係大極都係有限位置，加上倉鼠體型細細隻，所以算係好慳位噶啦。倉鼠細細隻仲有個好處就係當你要抱起佢哋嘅時候，其實都會容易啲。尤其是如果佢哋有病要帶佢哋去睇醫生嗰陣，要抱起一隻病鼠都容易啲啊，係咪？養倉鼠第二樣好嘅地方就係唔使帶佢哋去散步啦。只要個籠夠大，其實倉鼠喺籠入面已經可以好自在噶啦。就算放佢哋出嚟，都係喺屋企嘅範圍就夠晒，唔使成日帶佢哋出去散步，真係慳翻好多時間噶。講開時間，第三樣養倉鼠嘅好處就係佢哋黃昏之後先出嚟玩，可以配合到主人嘅時間啦。我哋朝早多數都要返工返學，所以倉鼠咁晏先出嚟玩，的確好配合到我哋個 schedule 噶。呢個就係養夜行動物嘅好處啦，成日要 OT 嘅人就好適合養啦。第四個養倉鼠嘅好處就係佢哋大部分時間都好靜噶。倉鼠好少會有叫聲，亦都好少特登叫引主人注意，多數時間佢哋都係喺籠入面自己玩，所以如果唔中意養會叫嘅動物嘅話，咁養倉鼠就好適合啦。不過有時佢哋夜晚跑卵或者有時咬籠都會嘈噶，但係只要揀個啱嘅跑卵同解決佢咬籠嘅問題，咁就剩翻晒噶啦。第五個養倉鼠嘅好處就係佢哋好中意乾淨，唔會成日都好大陣味噶。倉鼠本身就已經成日會清潔自己嘅身體，連自己瞓覺嘅屋仔都會注重清潔，好似我哋嘅 Coffee 咁啊。當屋仔有太多便便嘅時候，佢就會搬走啲便便出去屋外面噶啦。咁乾淨都有嘅。另外，如果倉鼠學得識喺固定嘅地方小便，咁樣只要定時清走有尿嘅墊材，個籠就唔會變臭。唯一有機會有臭味嘅就係雌性倉鼠發情嘅時候嘅分泌物，多數啲分泌物都係留喺佢哋去廁所嘅地方，所以只要一聞到啲味就幫佢哋清一清廁所啲墊材，個籠都唔會 keep 住臭嘅。第六個養倉鼠嘅好處就係睇住佢哋喺籠入面玩，好治癒噶。倉鼠喺個籠入面都可以好多嘢做噶，例如咬下嘢、掘下墊材咁，有時仲會發生啲搞笑嘢，就咁喺籠外面睇住佢哋玩，都覺得好治癒啊！第七個養倉鼠嘅好處就係佢哋可以同主人 friend 啦。鼠鼠雖然唔需要主人成日陪佢，但係同佢多啲互動嘅話，都可以同佢 friend 到噶。當你叫佢，佢會應你，而且你一俾手佢，佢就走上嚟嘅話，就代表你哋嘅關係已經好好啦。最後一個養倉鼠嘅好處就係使費唔算貴啦。雖然如果想倉鼠住豪宅嘅話，個使費都貴，但係對於大部分用膠箱或者鐵籠養倉鼠嘅主人嚟講，其實使費都好有限嘅，因為倉鼠食嘢唔多，墊材同玩具亦都唔算貴，唔想花太多錢養寵物嘅話，其實都適合養倉鼠噶。講完養倉鼠嘅好處，就要講下壞處啦。第一個壞處就係鼠鼠嘅壽命好短啊。倉鼠平均壽命得2歲至3歲左右，接受唔到鼠鼠壽命短，好怕會傷心嘅話，就未必啱養啦。第二個壞處就係倉鼠好容易俾聲音同周圍嘅環境嚇親啊。喺網上面時不時都會見到啲倉鼠俾嘢嚇親嘅片，雖然睇落係好搞笑，但係咁容易嚇親，亦真係代表主人要好小心照顧，相對其他大啲嘅動物要細心啲先得啊。第三個壞處就係倉鼠細細隻易受傷，走甩咗亦都好難揾得返啊。對住咁細隻嘅動物要好溫柔，另外佢哋又走得快，一走甩就好難揾噶啦。比起體型大隻嘅動物係難啲控制噶。第四個壞處就係倉鼠唔係成日都可以帶出街玩噶。久唔久先帶佢哋出去一次其實 OK 嘅，但係出街出太多，佢哋就會好容易因為環境成日改變而焦慮。朝早帶佢哋出去亦都會影響佢哋休息時間，所以如果好中意成日帶寵物出街就唔適合養倉鼠啦。第五個壞處就係倉鼠唔可以同其他動物一齊玩啊。好似貓狗呢類動物可能會想捉倉鼠玩，甚至乎食咗佢。如果要一齊養，就要確保貓狗掂唔到鼠鼠。如果你好想養唔同嘅動物，等佢哋做 friend 嘅話，倉鼠就唔係一個好嘅選擇啦。第六個壞處就係倉鼠會咬人同咬爛屋企啲嘢啦。好多鼠鼠就算熟咗主人，都有機會會咬主人㗎。尤其是如果佢哋受驚，就會更加大力咁樣咬落嚟。如果放佢哋出嚟，佢哋又可能會咬爛家私同電線。怕動物咬人或者咬嘢嘅話，就要諗清楚先好養啦。最
最後一個壞處就係倉鼠唔係容易訓練到嘅動物嚟㗎。最基本其實都訓練到佢哋聽自己個名同去廁所嘅，但係其他複雜啲嘅嘢就未必訓練到啦。中意訓練動物嘅就未必啱養倉鼠啦。總括嚟講，我哋覺得倉鼠係值得養嘅寵物嚟嘅，你哋又覺得點呢？留言分享下你哋對倉鼠嘅感覺啊！如果想睇多啲關於養倉鼠嘅資訊，都歡迎撳呢度繼續睇落去㗎。鍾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呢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